世界真係細小啊！但係都將人分隔咗啊！相信大家都嚟住五湖四海不同嘅地方啦，一定有家人或者朋友住喺國外。掛唔掛住佢哋啊？有幾耐冇見過佢哋咧？咁我哋就好似歌詞咁話啦，用愛做長橋，用個愛心做條橋，由呢度翻到去你嘅家人同朋友嗰度。咁唔好再等啦，一陣間翻到屋企，即刻打個電話俾佢哋。做乜嘢啊？話俾佢哋知啊，你好掛住佢，好愛佢，讓佢哋啊都能夠知道啊。知咩咧？萬水千山總是情。同人之間嘅距離分隔咗，但係距離唔能夠分隔人與人之間嘅思念同埋愛。世界上冇一樣嘢係大過愛㗎，你愛唔愛你嘅仔女、家人？我哋愛，因為神先愛我們。共你快慰天少年，欣享空中美事，感受無疑惑真心意義。但我世界千百事，經已一一經驗，事實早知死已預見。莫說匆匆一世，過了就算美天，轉眼之遠。覓瞬間你可體驗，得勝深深現時，前行向標杆穩步永遠。共同行，慶新生穩步永遠。